各位網友精神好，我哋又到月木篇啦喎。月木篇啊，咁啊，我講下先啦。咁你係威文啊嘛？係羅奇峰啊，風啊。咁我係蔡師傅，Hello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月木啦，月木啊，梗係一定要講下慈禧太后啦。咁啊，慈禧太后唔使多講啦，佢係西太后啊嘛，佢有東宮啊嘛。咁啊，睇住咯，佢個八字咧，咁呢個就係慈禧太后啦，月木。咁東宮啊，自然呢個。係咪？係嗱，咁咧冬天嘅月木要乜嘢？你記唔記得啊？冬天月木嘅都要火去係啦，調候啊嘛。咁啊調候咁嗱，好明顯佢有個丙火喺度。係好啦，跟住又有丁火。係啊無敵啦。咁但係咧，你見到天干四個字係木火啦。係而佢個根咧就全部喺晒年柱出。冇錯。嗱，我哋八字咧要咁睇喎。如果係我哋記唔記得啊？喜神居年柱，早上興隆華富貴。咁你做得西太后就一定係有啲家底先做到㗎啦。咁但係東宮啊仲勁啊嘛，所以嘅嗰啲火嘅根同埋木嘅根就喺啊東宮嗰度。冇錯，喺翻未土裏邊。係啦，咁但係佢又丑未沖喎。係咪？咁丑未沖嘅意思咧，就即係代表唔妥啦。唔妥啦。咁啊，歷史上話佢雖然個皇帝俾咗個手令佢話可以隨時懟殺，可以殺佢係嘛？咁但係咧就去氹佢燒咗啊，跟住就搞佢唔到最後。係啊，搞佢唔到，跟住就俾佢搞翻轉頭。咁啊屈死咗佢。咁啊從此咧佢就巴閉啦。咁啊佢嘅喜用神又喺個又係丙火就調候啦，又係丙火嚟吐秀啦，係咪啊？咁啊，所以咧呢個人咧就非常之正嘅，轉數快啦，轉數好快啦。咁啊，同埋咧佢據聞佢成日就中意睇戲嘅意思咧，就因為佢因為宮入邊嗰啲男人全部係太監嚟噶嘛。冇錯。咁佢唯有就成日話中意自己睇戲，就搭個戲棚叫啲出邊嘅男人入嚟，就揾食。係啦，冇錯。咁呢個咧就叫做時柱嘅桃花啦，係咪啊？冇錯，月木見子水裏邊嘅。係啦，就係叫桃花啦。咁月木見子水係桃花。咁嗱，睇下呢個明，呢度有個暗喎。係咪？亥子丑。咁呢度又有個卯喎。係咪啊？佢成日好中意收埋啲嘢喎，係咪啊？呢啲我哋喺呢個八字入邊咧，就會有收埋嘅現象啊，所以咧大家要學下啦。所以呢啲暗拱啊，即係叫暗拱好緊要，因為暗拱好多時候就佢唔係明走出嚟嘅，係佢真係藏咗裏邊。但係你要有功力就先刮到佢呢啲象出嚟睇。有嘢學啦，佢個八字個。到你有嗰啲 friend 哇！嗱呢個我記得呢個老友嚟嘅。呢個都係我哋老友啦。嗱呢個月木喺未月咁嗱，大家睇到啦個地支辰戌丑未爭個辰啫，集就一套啦。咁嗱，月木就係首先冇根先啦，你同埋見到好多土，月木克土就係財啦。咁好啦，如果我哋將佢象化，就係話佢一條水草，側邊好多土喺度，佢轉唔轉到落去咧？轉唔到嘅。所以咧，純粹睇呢條命咧，嗱，你表面望去。因為月木又有癸水去生佢啊，又有個太陽照住啊，表面好靚嘅，即係一個靚仔嚟，你都唔否認。如果我靚仔，佢比我更靚仔，好得噶啦。好啦，個重點喺邊咧？佢人生嘅前35年嘅運咧，都係好一般嘅。原因第一，月柱唔係好靚啦，跟住佢前行嗰啲運咧，都係行啲火土運。對於佢嚟講咧，即係成個局土旺咗，佢月木克唔到財，變咗咧，佢枕住就算打晒呔、着晒西裝行出嚟咧，都係冇水嘅。咁我記得嗰陣時其實就佢介紹我跟阿師傅學八字。佢呢個運揾我批命噶嘛，冇應酬幫佢批命。辰戌丑未齊晒，所以咧變咗佢做乜都好啦，都係唔得嘅，就係真係冇錢剩嘅。尤其是因為佢本身做金融呢行咧，炒親都輸嘅。咁咧有段時間咧就情緒幾低落啦。咁我記得有一年咧，佢揾我。即係佢知道家蔡師傅學八字，又唔好成日意思揾佢嘛，咁揾我，喂，我幾時發達啊？咁樣我話我真係好慘啊，頂唔順啊！我話你人生只係做一個字嘅啫，就係等乜嘢咧？就係等月卯。佢話：哇，我覺得而家就嚟死喎，月卯點得啊？好啦，正月卯咁，我當時我哋應該點斷佢咧？就係話一個比喻，就係你依靠妓女為生。咁即係咩？做馬夫？我唔係。即係簡單啲嚟講咧，
就係話你唔使自己跑噶啦，嗯你揾一啲 peer group 啊，揾啲下屬咧幫你跑咧，你就會自然發達噶啦。咁如是者咧，正去到35歲嗰年咧，佢轉咗另一間公司。咁啱間公司係新，唔係叫新成立嘅，即係新嘅管理層入到去啦，就俾一個 team 佢做，如是者塞晒啲靚俾佢，佢就咁樣揾錢啦。嗱，如果用個八字去理解，我哋點去理解咧？好明顯呢個就係身弱就財強，啲財食唔到嘅，佢好明顯就係呢種比劫噶。正喺月馬運咧，就係用一個最靚嘅比劫。咁呢段時間咧，即係揾啲錢係直頭。如果我呢個比喻係咩咧？揾個泥頭車咧，倒啲錢落去度。嗰個狀態咁就倒落去嘅，咁啊即係如果你唔識咧，你就會唔係好識點樣斷呢件事。但係呢個好明顯就係財強，就係要用比劫去分財，咁就搞掂啦。係咁啊，住到又公屋仔就住到上複式啦，係啦9套山啦，係啊9套山複式啦。咁啊，真係一個好傳奇嘅八字，傳奇啊！即係如果有啲人話唔信命咧，譬如八字你唔信命，但係事實上話俾你聽，行到呢啲運係真係個天要你發達。咁我哋真係見到佢真係諗住自殺噶嗰陣時，屌真係口就我勸住佢喎，話喂唔好死住，後邊啲運好靚，等埋呢個先。即係如果你呢個真係唔得嘅，我陪你。咁啊，最終當然唔使我陪啦。咁啊，反而即係睇住佢彈嘅。不過師傅，我想講多少，譬如甲人嗱，好多人都唔明，譬如月卯行甲人，都話喂都係靚啊木。但係你成日教我哋要分陰陽啊。係啊。咁譬如甲人唔係話唔好，但係冇月卯咁好，因為月卯係真係同佢嚼咗個己土。但係甲人咧，因為天干咧甲己又化土，變咗佢化咗土咧。咁呢段時間咧，其實我叫佢收㗎啦。咁但係當然手多就自然會做多咗嘢啦。咁就所以爛船有3斤釘嘅。但係呢一個木嘅運同上一個木嘅運咧就唔一樣。係啦，嗱繼續講咯。呢個月甲人係差個月卯運係因為咧佢有個己土喺度咧，冇錯，就會化土啊。冇錯。但係佢又化唔晒。嗱，如果佢嘅原局，如果甲辰、甲戌、甲乜都好都會化，但係偏偏係甲人就唔化，冇錯。咁所以咧。嗱，如果呢條命咧行甲人咧，即係輸錢得嚟咧，佢都仲有爛船有3斤釘。冇錯，佢真係爛船3斤釘嘅。係啦，咁啊，所以咧呢個就係個甲人嗰個威力喺度，因為佢原局個土實在太多。係。咁啊，我哋睇到造化元藥都講啦，乙木最緊要見丙癸啊嘛，咁佢就齊咗嘅。咁你喺夏天啊，一定要癸水，但係個癸水就俾啲土去圍毆。冇錯。咁喺病藥説嚟講咧，就係用神係水就。病就係土啦，冇錯。咁啊，藥就係木啦。咁咧病藥説嚟講咧，就咁就木見木就係藥啦。咁你月卯咧就叫做真嘅藥，甲人咧就假嘅藥，印度做嘅。咁咧所以咧 generic 係啦，就有啲咁嘅問題。咁啊，所以呢個八字都係學到嘢嘅，有嘢。學到嘅，同埋我都想講咧，我自己個生活歷程就係，因為月木佢冇根啊嘛。嗱，通常有啲人就話陽日元有根，陰日元嗱，呢一個好明顯冇根。咁佢有不過嚼咗，好嚼咗係啦，即係因為佢衝咗啦，唔強嘅，所以咧佢個人嘅信心唔係好強。直至到行咗呢個運咧，係嗰啲信心咪直頭個天係好似貼到符俾佢㗎嗱，你嚟啦，係咁樣做嘅。之前冇信心嘅，但係行出嚟咧，因為佢天干丙癸見晒咧。你行出嚟好 sharp 嘅，即係呢個人真係好 sharp 嘅。咁又可以睇到就係話，其實我哋天干同地支，我哋要攞個平衡啦。有時天干靚咧就表面，但係最緊要個地支唔可以太差。如果個地支差得滯咧，其實就會影響嗰個人幾緊要。係啊，我哋成日講啊，呢啲咪天干踢死兔，下邊冇褲著嗰啲咯，係嘛？即係等於我哋而家我哋竟然其實我哋冇褲著嘅。OK，咁啊，我哋講完個月木咯，下次又講丙火咯。係啊。咁啊，係啦，你啊同我係啦，咁啊就嗱月木精彩咧，咁啊大家記得撳下邊個鐘仔，記得準時收睇我哋，同埋記得點讚。多謝各位訂閱啊。OK，拜拜。